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第一次拍片的，这样呢我就因为我自小都有玩马的，咁香港都好多人玩噶啦，咁样每个人的玩法都唔同嘅，咁我咧就系选择咗系孖宝，咁点解会选择孖宝咧？孖宝咧，我觉得个机会率系比好多彩池都系容易啲中，因为佢可能你唔识赌啦，如果你识赌嘅话咧，你就听到我呢啲咧，你就觉得好简单啫，不过真系有好多人唔识嘅，咁。我點解會分享孖寶呢？就是因為我覺得比較容易啦，同埋孖寶咧就係點樣呢？我一般咧就係揀頭關就揀三隻，尾關係揀一隻。咁我尾關咧一般嚟講咧就係揀啲比較穩陣啲嘅。咁但係我首先講明啊，因為我唔識睇馬，我唔係嗰啲咩專家，咁我亦唔識得睇狀態。我一般咧就係睇資料啦。咁咧就去睇嘅，咁我點解呢次咧就係、是、第五口孖寶會買咧？佢嘅尾關嗰個四號咧，就係莫雷拉騎。咁莫雷拉咧，每次騎外隊馬嘅話咧，佢都我覺得佢嘅好專業，佢啲眼光。上次日本仔嗰啲馬，每次都可以騎得好好嘅。咁呢次咧去騎揀個澳門馬。咁澳門咧，一般嚟講比較嗰啲質素應該係低過香港。咁但係莫雷拉又肯揀佢咧，我上次睇過呢只馬佢後上嗰下嘢咧，可能真係騎師嘅問題啦。咁依家如果擺上莫雷拉咧，我覺得有可能可以幫呢只馬發揮得更加好。咁所以我就揀佢。咁啊頭關咧就揀咗三隻。咁呢三隻咧。就比較有戰績嘅，咁當然啦，就分頭就唔會咁好噶啦。咁我哋孖寶咧，一般嚟講係點樣叫孖寶咧？好多人可能唔知噶啦。咁孖寶咧就係、是、一般嚟講個錢咧係點樣分咧？就係話頭關譬如係五倍，咁尾關咧就係、是、兩倍，咁咧就係將頭關同埋尾關咧。乘埋去就你個中個彩池個彩金咧就係差唔多同嗰個計嘅，譬如上邊係五倍，下邊係兩倍，咁啊即係五乘二，咁啊即係大概100蚊到。咁當然佢仲要分嘅，因為有陣時咧都唔係話直接係咁樣計嘅，因為個彩池咧有啲人係煲中咗其他嘅，咁如果分享咗嘅話咧，佢亦有可能煲中咗呢口孖寶。咁變咗嗰口孖寶咧，未必係100蚊嘅。咁有陣時咧，就可能係60-70蚊都有可能。咁但係亦有可能咧，唔係好多人買，按賠率係咁多，但係個排彩會高過嗰個。咁但係咧，孖寶咧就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個安慰獎。咁呢個安慰獎咧有咩好處咧？如果美軍係跑第二嘅話咧，一定要跑第二喎。如果跑第二嘅話咧，佢都有個安慰獎。一般嚟講，如果係如果兩邊咧超大熱門嘅話咧，咁你都會有機會收翻10蚊5毫嘅。咁如果10蚊5毫嘅話咧，你總投注係30蚊，咁你就最多係輸19.5毫。咁我覺得玩孖寶咧就有咩好處咧？就如果你係咁樣揀中，就算。贏，不過咧就唔會話贏太多嘅。咁樣我就覺得嗰個孖寶，如果頭關係盡量揀啲有賽績嘅，咁當然有爆冷啦，所以未必話係100%中嘅嚇。咁樣有賽績嘅話咧，你嘅機會咧都幾大下嘅。咁我咧就唔會建議話買好重嘅。我一般所以你見到我只係話10蚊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小賭怡情噶啦，咁希望你哋睇啱嘅，如果覺得呢啲心水都啱你嘅，不妨可以10蚊注咁樣買。如果你唔識賭馬嘅話咧，又想玩嘅話咧，你按照我呢個票去畫咁就得噶啦。不過我仲要提醒喎，10蚊一注要提早買嘅，開跑前未必俾你買噶嚇。不過呢度咧，如果10蚊注嘅話咧，
一般嚟講咧，早買嘅話咧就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希望呢次第一次拍片又可以中到啦，咁大家都可以玩下啦。OK， 祝大家好運。